我呢個暑假就飛咗好多地方。你講沙灘嗰個係泰國係因為其實嗰次反而係工作㗎，嗰個唔係放假，係嗰個係要做一個活動，咁做完個活動就有1日時間休息，咁所以嗰日就淨係喺個酒店度游下水咁樣樣。哇！你好啦喺夏天係你點啊？你收身收成功啦？我又冇特別去收身嘅，都 keep 住大概都係嗰個磅數咯，冇刻意去。我而家有幾磅唔講啦，咁敏感，但係唔係唔講得嘅，唔需要講到咁仔細咯。但係總之而家對身形係有信心，唔好有信心唔滿意啦，又唔會特別去要求自己要好瘦或者要再好 fit 嘅，因為我覺得最重要都係開心啦同埋舒服啦。但係我都 keep 住每個禮拜起碼有做2至3日運動咯。你想 keep 到點樣啊？我覺得而家呢個身形都幾好噶啦。你咪，我以為你拍緊要我拍，你拍緊要我拍定你自己啊？我見你咁樣係咪真係話我出汗？唔緊張，我都好熱啊！好熱啊真係。嚟緊有咩公開啊？俾你吹下。Sorry 啊，忍先。好熱啊！真係 ，thank you。喂，咁你仲會唔會派多啲福利啊？又冇 planning 嘅。我啱啱去完阿姆斯特丹翻嚟，咁嗰度都影咗啲相嘅，但係我都未出嘅。咁嗰度有啲玩嘅相咯，因為我嗰度就因為嗰度好冇泳裝，因為嗰度阿姆斯特丹係城市區冇海邊區，咁有溫泉嘅。係咩？我冇去到喎，我淨係去咗遊喺上咗一個船度周圍遊，同埋就去租咗個單車周圍踩咯。係啊，咁都玩得幾開心。哇！你咪玩咗好耐咯，又阿姆斯特丹又泰國。係啊，暑假係咁噶啦。唔係，我去咗泰國係做嘢嘅，泰國嗰個係做嘢嘅，真係做嘢嘅。跟住做完活動。做一個月時間。冇啊冇，我暑假2個禮拜咯，2個禮拜咯，係啊。阿姆斯特丹2個禮拜。咁泰國着咗一套泳衣咋？泰國係啊，得1日啫嘛，我得1日唔使做嘢，咁得1日去享受下陽光。遲啲啦。邊1日點有啊？阿姆斯特丹都有啊。又冇喎，因為我有朋友喺嗰邊住，咁佢就周圍帶我去見識本地嘅嘢咯。因為之前去咧就係自己作為一個遊客去，咁就好多可能當地人認識嘅嘢我就唔知，咁佢今次就帶我。我有去到好食嘅地方啦，同埋去咗當地 local 嘅 market 咯，即係原來嗰度每個星期6日咧係會有啲街係會有一啲市集嘅，咁可能真係tourist 就未必知道邊啲位，咁同埋我仲去咗邊咧？突然間考起我添，最有印象嘅係呢個咯。我覺得最深刻嘅係踩單車咯，因為我其實中意踩單車嘅，但係香港就難啲，因為我唔叻，咁我唔可以喺啲車隔離踩。但係因為嗰度唔多車，因為嗰度好多人都係踩單車去翻工嘅，咁我就覺得好舒服、好舒適。佢唔方便。咁之後咧，仲會唔會你之前嗰個做咗音樂會都好受歡迎喎？之後仲有冇啲 tour 咁樣去做啊？我又冇特別有呢個 planning 嘅，但係我 open 嘅，即係我覺得如果有主辦單位係想 part 2嘅，咁我唔抗拒，但係我又唔會好 active 咁去揾咯。唱歌唱上癮啊？冇，但我反而幾中意跳舞咯，跳舞有少少上癮嘅。雖然我覺得即係當然仲有好大嘅進步空間啦，但係我唔介意再去學多啲咯。你 JW 嗰度生日，你飲到醉咗？我冇醉啊！嗰個標題錯晒，其實咧嗰個係我俾佢嘅生日禮物嚟嘅，因為佢好中意玩遊戲。咁今年佢生日，我就諗緊送咩禮物俾佢。咁我知道佢好中意玩 game 啊，咁所以咧有一個遊戲 party 嘅 game 叫做 Murder Mystery。咁就即係你可能有幾多個人都好啦，就預先同佢哋溝通邊個係殺人兇手。
咁邊個係死者，咁當晚咧就要演出嚟嘅。咁同埋佢咁耐冇，我就係死者啦，係啦。咁而其實佢係兇手嚟嘅，咁即係我諗住大家會玩得好開心。咁同埋嗰日都多同事喺度啊嘛，即係豬仔啊、家樂啊、Joey 羅姆啊，咁啊係我要演。有酒做道具嘅，有嘅。有之後我係毒死嘅，我係要飲個杯酒而毒死咗嘅。哦，你都有飲食死？有係生日咁飲少少，我覺得 OK 嘅。我即係扮飲酒毒死嘅，其實都要交戲。係啊，好，其實係好好玩嘅，因為咧我哋幾個同事，即係我啱講天宇啊、豬仔啊、家樂啊、JW， 或者我哋幾個都好中意演戲噶嘛。咁大家呢排又未有嘢開住啊嘛，所以就哇，終於可以演下戲啦。咁啊 JW 就特別開心咯。送咩俾佢啊？咪就係呢個咯，因為成個劇本係我自己寫㗎，自己寫㗎。係啊，即係我要預先係劇，即係類似劇本殺，但係dinner 版咯。係咯，即係係啊嚟嘅。係，即係其實就係一個劇本殺咯。你有冇去落小姐 party 㗎？我冇啊，我啱啱先翻嚟。咁你有冇送嘢啊？你講今年我冇去到，所以我冇啊。上年就有。你中咗啦！就係舊年有事發生。舊年好似話有人攞咗啊樂小姐份禮物走啊！希望唔係我一份啦，我一份好大份，所以應該唔係我嘅。即係但係當時唔知嘅。攞走咗佢啲禮物，係咪同時攞走啊？即係可能啲同事想幫佢搬翻屋企係嘛？因為佢收太多花啦，每年生日佢都20幾、30幾紮花，咁可能啲同事想幫佢搬咁啲翻屋企咯。咁而家周家樂唔使拍愛回家㗎咯喎，多好多時間，你哋咪可以玩多啲咯。佢唔係啊，佢準備開新劇啦。你好知清楚呢啲嘢。好朋友嚟㗎嘛，所有朋友嘅事實我都好清楚。佢未入劇組啫嘛？你講我？佢啊？咁我又唔清楚佢 exactly 邊一日。你知佢入？我知佢準備入新劇組咯。咁你又？我唔知講唔講得，我唔知佢自己有冇講過。咁你幾時嘅咧？我就plan 住有一個係9月嘅。9月。哇！仲好大把時間玩啊！係啊。咁 work balance 啫，但係我係 plan 咗會去第二度。自己去玩㗎。咁會唔會趁大家入劇組之前又出去玩多劑啊？係啊，你哋可以幾個一齊。即係做多次嗰個劇本殺，想啊，因為我或者係你哋咪舊年定前年拍嗰個旅遊節目咁樣。旅遊節目我諗就難啲啦，因為呢個要公司安排，同埋而家 JW 出去玩咯。係啊，自己玩咯。自己玩。我我反而有幾驕傲嘅就係我啱講嗰個生日劇本殺，因為玩完之後佢哋個個都玩得好開心。直情有個 friend 係話，因為平時呢啲咧係要俾錢嘅，佢話佢對上一次俾咗萬幾蚊。係啊，因為個劇本係要 tailor 每一個人，你要同佢溝通好你個角色係點啊咁樣樣。咁之後佢哋都話：哇，你呢個係好玩過我俾錢嗰個。咁佢哋就好想我再寫多個。咁所以下個月都有朋友生日，咁佢哋都有叫我再寫多個俾佢哋咯。生意咯，不如我有諗過嘅，我都有咁諗過嘅。可能我中意咯，呼籲下係嘛？係啊，同大家請下大家嘅意見。如果有呢一個 opportunity，大家覺得幾好玩喎，可以同我 comment 度講，我可以思考下呢個 business opportunity。你收平啲係嘛？可以啊。做咩啦？開檔做生意，開檔揾開檔，因為點解我覺得好係因為其實同我本身做演員都有關啊嘛，因為佢係劇本嘅 detail 點解佢哋會覺得咁好玩，係因為可能我哋做演員睇開劇本就會知道邊啲位嘅 twist 會令到大家覺得哇好有驚喜啊，或者哇原來係咁㗎咁樣，即係唔係淨係好單一面嘅劇本咁樣。幫出邊街啲人揾下錢都好啊！我幫佢哋揾定係我自己揾啊？寫劇本，可能你寫劇本賺錢，好似啊？你覺得？我覺得冇乜嘢。你做編劇有冇天分嚟㗎？我覺得我當然唔係做到好叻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我嘗試，而我覺得咦大家都中意喎，反而係俾咗少少信心嘅，即係原來我諗嘅嘢大家都覺得幾好喎，同埋有驚喜喎。出門路啊嘛！諗下可以思考下，可能我就係專寫劇本俾劇本殺俾大家去玩遊戲。演員耽誤嘅編劇啊！
我諗始終都關，即係我啱講做演員做耐咗，某啲嘢你必然係會 pick up 到嘅，即係可能我對燈光都有少少研究㗎，又或者即係會知道邊個位會靚啲咯。有可以發有智慧咯。